呢個湯健脾祛濕，幫助消化消水腫。100g 去衣花生，100g 眉豆，50g 中國山薏仁。洗淨之後擺喺一煲2000cc 嘅水裏邊浸2個鐘頭。454g 新鮮去皮山藥，沖洗乾淨，切滾刀塊，擺入個煲裏邊。500g 2個紅蘋果，去核切塊，擺入個煲裏邊。2個大無花果乾，每個切開4份，擺埋入煲裏邊。2g 陳皮，蓋好大火煮滾。煮滾之後，加入10粒嘅無核小紅棗，攪煮1分鐘，以免佢黏鍋底。蓋好轉細火煮40分鐘。加入2茶匙鹽攪勻，咁就做好啦。